係點樣？咁就係加拿咁啊！你佢有人聽到我同佢講食屎，食到我流眼水。哦係。你整音波功俾我哋聽下。得，你講嘢先，你講嘢先啊！我識咪，我識咪，唔係我食嘢啊！大佬，我碗飯食咗幾耐啊？喂，交時間俾你啊！講到邊啊？講到邊啊？其實係講緊阿卡拿，即係早幾日啊，土狗揾佢啲嘢。嗯。係啦。咁啊，後尾即係佢阿伯爬走咗啦。我會咁睇咯。係，即係咁樣食人啊！咦？喂，大鑊啦！大鑊啦！有電話接唔到。唔係喎，俾 cut 咗。入到嚟係啊，卡拿打翻。喂，對唔住，點解咁啊？咁唔緊要，你繼續啊。咦，阿陳豪咧？食飯。去食屎啊！我想講翻咧，冇耐之前12月尾嘅事啦。咁我就同阿思和咧，因為現實生活上有啲嘢，咁啊嗌咗交。即係都唔係嗌交，我一打佢俾佢噴到一面皮。跟住咁，但係原來我事後先知。佢同阿月妍係因為有呢件事，即係同呢件事傾咗，咁但係當中佢講過啲咩，我真係唔知咯。但係佢可以咁樣，即係同人講話阿思和嬸話我真係好嬲，我真係好嬲，好嬲，好嬲。因為其實佢係影響到我咯，即係我講現實生活上嘅嘢。咁再加上知得你同阿思和係咪會有啲認識嘅？係啊，都年紀咯，係咯。咁佢如果咁講，個效果仲大咯，我覺得。係啊，我幫佢唱歌，咪同我講話佢點解會即係咁覺得古月妍講嘅嘢咁 firm 咧？因為佢話阿思和都咁樣話我，所以就話佢都係咁嘅，應該都係咁噶啦咁樣咯。因為大家都睇得出阿思和個性格比較唔聰明，比較忠誠。比較忠直一啲係比較忠誠，係咯。咁但係事後問翻件事係冇呢件事咯。咁或者你有冇唔知話對你啊？喺你面前講其他 user 一啲嘢都冇講出嚟。你 user 唔係講下潑辣啊，講下啲女 user 咁樣啫嘛。但係佢喺我面前佢都係依然好君子嘅，即係冇去到你哋咁對住你哋咁賤咯。唔係佢對女 user 啊！唔好同時講嘢好冇，我聽唔到。邊個睇睇先？我衰見啱啱講啲咩嚟？因為月妍喺卡拿面前都要有個君子款，就係因為卡拿都係一個女 user 啫。係咯，即係唔係喺我哋面前唔係話特登賤啊，佢係本性。本性。係咯，佢有啲係見到大家都係男人啊，咁啊噏下咯，嗰類咯嚇。或者佢而家可能見到我係咁講出 post 晒點啊？而家反正義啊，咁啊會你到嚟插我哋，咁我覺得你自己做咗嘅嘢，咁我哋咁講翻出嚟都唔係正唔正義之分啫。咁至少就係你而家咁樣我哋講翻啲嘢出嚟，你認唔認啫嘛？即係我哋只係講翻啲出嚟，唔好著咁多繼續嘅人去受到傷害咯嚇。係啊，我真係咁講。總之我覺得呢個唔係男人嚟，冇呢風度。陳浩話要彈佢。彈佢咩？冇得彈袋啊！係啊，彈袋。彈到佢出嚟咯。粒水叻咧，有冇嘢噏下？你哋而家錄緊？好啊，我專登聽你講嘢啫嘛。唔係啊，你我好似聽到你阿姐把聲喎，喂。係啊。係咪有嘢想發表啊？你有冇嘢想發表啊？冇嘢咩想發表啊？冇嘢想發表。你嗰一晚已經發表晒。唔係，我今次將你哋聽過嘅幫我做編輯翻。唔係佢話佢而家將我哋聽過嘅嘢編輯翻咯。唔使編輯啊！無需編輯噶啦，純正嘅呢啲。無需刪剪，冇格仔，係。你邊度見到格仔啊？冇聲音處理啦。係啊，至少咧肯定有呢樣嘢，冇聲音處理。減少佢哋嘅嘢。好啊。繼續講。放棄咗
dead air 呢個時候咧，我想清楚知道呢度有幾多人喺度。陳老偉喺咪度？係喎，係啊，好水見啦，卡拿粒水飯啦你啊！咩啊？係啦，阿卡納唔係。喂，仲有冇人知道啲咩新料啊？爆出嚟啦！新料咧，我應該冇乜幾多嘅講真。喂，有冇人揾到通上嚟啊？我唔會晒啊，算吧。你打佢需要佢啦。你諗下，依家俾佢叫嚟錄音又有乜所謂啊？佢做一個鐘，如果真係做一個鐘打上嚟打唔通，佢知咩事啦？所以我覺得呢、個到咗呢個時候，俾佢知我哋而家錄緊音係冇所謂。事後都可能會揾多幾個人去錄下，得佢對佢感覺係點嘅。揾到揾唔到算。我而家諗有幾多度？我會幫你錄咯，其中一節咯，如幫你錄果咗末那一段咯，係咯。我想講咧，講將今日即係我哋提過嘅人嘅事咧，揾佢哋錄翻啦，睇佢哋平時討鳩點對佢哋啦。我冇，即係如果咁樣咪都可以用名。我有幾個咁啊有幾個唔肯開咪，所以冇用。邊幾個？我會嘗試揾末那㗎啦，問佢肯唔肯聽。好。即係肯唔肯錄音，應該佢都會肯㗎啦，因為揾個同你有路嗰個啦。咁基本上咧即係末那都其實即係我講翻啦，就已經唔係咁睬佢啦。咁原因就係、即係嗰次開 cut 台嗰件事，我又講俾佢知咯。但係你諗下，如果真係正式咁講俾佢知，因為佢而家譬如有個叫做古月炎嘅人開 post 話土狗嘅，佢都會話話古月炎啦，咁即係爭啊土狗嘅程度未去到頂點㗎啦。梗係未啦，我知道邊個未將所有講俾你知，唔知喎古月炎呢個人真係唔知喎，真係唔知喎。如果我以一個直覺嚟睇咧，我都會以為係阿卡拿或者家姐有問題。嗰陣時我同卡拿嗰陣時係 MSN check 緊嘅，唔會係佢啊。但我好似見到有人話過咧係 Rainy，但我覺得唔係咯。土狗咪自己話係 Winnie 咯。但我覺得唔係。唔係啊，唔係我哋三個，真係唔係我哋三個。唔係。喂，我求其同咁啊，尋日咧我同阿 Winnie 求其噏咗啲嘢，阿 Winnie 第一個問你係咪就係古月炎？問你啊？即係阿 Winnie 佢自己都揾緊㗎。係啊，個 Where are you？但問題我記得佢係同邊個講呢樣嘢？係佢同永通講話，佢想佢話係阿 Winnie 其實係想睇下 Winnie 發火嘅喎。你話土狗？係啊，即係咁唔係點會出咁多招嘢啊？係咪先？係啊。直至到後尾佢自己話反。係啊。呢樣就我覺得係幾無聊。講多兩個字，兩個字時間俾我食出嚟。係食你雞屎忽啦。係。邊有咁多雞屎忽食啊？得一個嘅啫咩食雞？我唔知會咬咁耐，係咪？即係為免而家交啲 air 咧，我諗係時候要出翻啲大家對土狗嘅總結㗎啦。大家想點做先？好簡單啫，總結兩粒字搞掂。不做平凡你上嚟，你係唔出聲㗎。啊，我知佢知得最少嘛。喂，咁好聲啊！OK。你收皮啦，你知道佢少。咪咯。好多咩？你明明就係佢哋嗰堆，點會唔知？我邊個嗰堆啊？唔係我諗你自己聽埋，即係佢唔好話佢同你之間。佢啲嘢我知得，多數知佢啲嘢嘅，咪陳浩同你講啫嘛。同埋另一個咯，另一個人咯。幾次電台啲嘢啦，我諗你嗰陣時都會對翻阿土狗有翻少少咁多，即係摸清咗佢個底啊咁或者。嗱，即係啱開始我識啊。不做平凡，你係咪兩邊聽啲，跟住牆頭草㗎？咩啊？咩牆頭草啊？你係咪每邊都聽啲咯？跟住喺度牆頭草咯。因為我聽我哋講咁多之後，我都唔會話好憎呢個人咯，即係我頂多係唔會話點，即係唔會話有咩好想同佢傾偈啊，唔會話好睬佢咯，我又唔會話特別覺得佢個人好差嘅。哦，呢個係啊。哦。同埋始終都係你哋講，因為我根本同佢根本上好少傾偈噶嘛，所以我唔會對佢咩感覺。嗯。